家好，我是 Jack 啊。今天咧嚟到喺唐坊村輕鐵站，有一個相信很多咧，如果你係揾緊上車盤或者中意低密度屋苑的人咧，都有留意過嘅。咁啊，不過咧呢個屋苑就放盤好少，佢就低停居。咁今次嚟到呢個單位是一房套房的單位。咁啊，冧身唔大。如果你係揾緊上車盤的話咧，就絕對適合你啦。咁啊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去睇一睇呢個單位係點嘅樣。咁睇樓之前咧，可以嘅話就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咁我哋即刻去睇。OK， 咁就嚟到咧帝庭居嘅一房套房單位啦。一入門口，右手邊就會係個鞋櫃位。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再做深少少嘅。然後見到啦，隔離嘅呢個位置就係廚房，廚房相當之深啊。咁另外佢係一個 L 型嘅台面。咁可用性咧就會相對大咗好多，咁然後業主咧都好企理噶，咁啊基本上都唔使清潔啦，就咁就已經可以用得，就適合曬。如果你係上車首期唔多或者係啱啱好嘅個預算，咁又嚟到客飯廳嘅位置啦，咁呢個闊度咧大概係九尺，咁啊可以做到兩邊嘅間隔嘅，咁然後可以喺呢個位置啦做翻一個四人嘅餐台。咁我哋首先睇咗房先，房係做咗個套房嘅，咁又可以見到啦，擺咗一張四六尺嘅床架喺度，另外呢邊咧做咗個衣櫃，咁可能咧你會覺得，點解好似擺唔到梳妝台咁？其實衣櫃位可能未必使一定要擺嘅，咁可以咧喺門後邊呢個位置，其實咧。一入門口後面會係有個凹位，做咗個衣櫃位喺度。咁啊，嚟到咧單位嘅洗手間，超級乾淨企理。另外咧，最緊要有窗，而家好多咧個廁所都係冇窗。咁啊，望翻內園嘅景觀啦，咁就會比較靜啲嘅。好，咁就睇到呢度先。由屋苑行出嚟，大概两三分钟左右咧，就会嚟到唐坊村轻铁站。咁呢度咧，可以大概用两个轻铁站啦，就会去到天水西铁站噶啦。屋苑嘅附近咧，会仲有个巴士站嘅，咁会有68A 啦、68X、268X 同埋276P， 都会系出翻去九龙同埋去上水嘅。咁另外呢边嘅着数位咧，就会系行大榄隧道出去。咁啊，會勉強咗屯門公路塞車呢一個狀況咯。如果平時買嘢食嘢咧，除咗可以搭車去到洪水橋或者元朗嘅市中心之外咧，如果平時想落街食個飯嘅話咧，都可以沿住翻呢條路去翻呢個屏山嘅屏山村。咁嗰度會有一啲比較出名嘅茶記啊，或者有啲冰室嘅。睇到呢度啦，呢個屋苑咧最吸引人嘅地方咧，我自己睇完之後啦，佢就會係一個冧心細啲嘅屋苑。另外咧，樓齡亦都唔算太舊，好多譬如屋苑嘅環境啦，同埋單位嘅裝修啦，如果好多嘅一啲後生仔上車嘅話咧，相對攞出嚟嗰筆嘅首期咧就唔使好多。咁然後最重要一個位咧，就係佢屋苑嘅位置就喺翻輕鐵站隔離，變相交通咧都相當之方便。咁然後講到而家業主嘅開價咧，就業主開價510萬，咁呢個單位咧可以做到九成按揭嘅。咁啊，如果嗰個首期嘅話咧，一成啦，就即係51萬啦。如果嗰個印花税，咁啊大概係153,000，咁月供咧就19,000元左右啦。咁啊，然後壓力測試最低嗰個數咧就係45,608元。
咁啊，資料咧我亦都會打喺呢個畫面嘅左下方。咁啊，如果想睇樓嘅客人咧，記住揾翻我啦。咁啊，我嘅電話62008757。如果中意呢段片咧，都記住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